我香港人喺大埔住嘅，咁我都喺香港嗰啲眼科嗰度檢查過，話我眼乾症同埋有個白內障，望遠嘅地方就蒙咯，蒙查查咯。排政府嗰啲咧排好耐啊，我排咗都係26年先去睇，26年7月先有得檢查咋，未話做手術啊。所以都係朋友話嚟呢度幾好咁咪，所以嚟呢度試下嚟呢度睇下 OK 咯，咁咪就上嚟呢度做咯。呢度一流啦，醫生又好，護士又照顧得周到，同埋呢度環境又好啦，服務又好啦，同埋嗰啲設備啊，即係好齊全咯，即係檢查眼嗰啲設備都好齊全。初驚做完唔知會唔會好痛咧咁，但係做完冇感覺話痛嗰啲咯，所以話去做手術就好好。之前係蒙嘅，即係距離唔係好遠咧，望到都係蒙嘅。咁做咗之後咧，就望到人咧，即係個樣係清楚咯。做完手術即係望嘢清楚，咁咪開心咯，唔會蒙查查咁樣咯。好多朋友都知我上嚟做白內障，咁我右眼咧之前上個禮拜做咗嘅，咁返到去咧，咁啲人都知道我做咗，話OK 喎，同埋個價錢又唔係太貴，咁又方便，上嚟呢度方便。咁我有一個朋友咧都諗住上嚟做嘅，佢話8月份我陪佢上嚟做咯。